Hello，大家好。嗱，今日嚟講下 TVB 都唔係叫新劇啦，已經係嚟到結局週嘅虛擬情人。呢部劇其實就算係小品級啦，因為剪埋得個15集啦，亦都唔算倉底貨嘅。好多人話係倉底啊，但係其實佢係2023年嘅2月份咧先係拍完嘅。其實前後都係拍咗4個月啫。拍完之後就擺2年就係好正常噶啦。按照而家嚟講，因為佢淨係830播自家製嘅劇集啊嘛。不過佢嘅收視咧就不盡如人意啦，收16點幾。咁啊就快向呢個慶餘年2睇齊啦嚇，俾愛回家咧就撳住嚟打啦。不過都符合預期嘅啦。豬仔如果冇記錯，應該算係第一次做男一啦。咁家嫂當然唔係第一次，咁但係佢哋兩個加埋嚟講嘅話咧，都係試驗性質，同埋監製想試新嘢啊，咁都係會揾佢哋呢一啲試下啦。咁樣即係每一個演員去到男二之後，都會試下俾一個男一佢做。咁就好似當年王浩信劉露嘅話咧，都係咁樣嘅試驗性質嘅。當年佢係搭阿李思華嘅。呢個題材註定咗就唔會大賣噶啦。嗱，好多人攞佢同好多年前嘅林文龍朱茵嘅《都市的童話》嚟相比，我覺得係差唔多嘅，嗰個概念係類似嘅。咁但係你如果同智能愛人對比咧，阿 Lee 嗰個咧就唔一樣啦。咁都有人話咧，好似以前嗰個絕對男友咁啦，即係速水重道嗰一部啦。智能愛人啊，呢啲係屬於一個智能機械人，慢慢有咗自己嘅意識。但係咧，虛擬情人咧真係一個虛擬一堆數據，咁跟住就實體化嚇。我都唔知 Adam 係點樣去做呢個肉身出嚟嘅。總之佢就做咗出嚟啦嚇。甚至比哪吒仲要犀利，哪吒都叫做有個肉身俾佢容納佢嘅元神。佢直情就係一堆數字實體化。哇！呢一個暫時人類嘅科技應該未去到呢個咁高嘅程度嚇，只能夠係存喺於幻想之中。啲細節咧，我哋就唔去深究啦，畢竟都冇乜用嚇，亦都唔好去深究話點解呢個Adam 會咁多人中意咧，一個虛擬嘅情人咁樣。其實可以理解嘅，因為你睇而家嗰啲二次元啊、紙片人啊嘅嗰啲 game 咧，都好流行啊，一個又一個咁出，個個都賺到盆滿缽滿嘅嚇。所以我相信虛擬情人如果係做得到電視上面個咁嘅效果嘅話咧，咁應該係有好多嘅女仔去追捧嘅。呢個我係相信嘅。家嫂喺虛擬情人入邊，佢嘅靚咧係僅次於婚後事啫。我覺得尤其係嗰下單眼咧，電人嗰時咧，哇！真係最高峰啦，係咪？個故事其實好簡單嘅啫。如果未睇過我朋友咧，我簡單講個俾你聽，就係呢個阿家嫂叫佢晴晴啊，係又叫晴晴啊，呢個名真係好鬼大路啦。晴晴係一個天才嘅程序員嚇，咁佢喺佢好後生嘅時候咧，就創造咗呢個叫做 Adam 即係豬仔嘅一個程式。跟住後尾就同阿黃子恒合作開公司，就創造咗呢個叫 Your Adam 即係你嘅亞當呢個情人，咁啊大受歡迎啦。點知咧，競爭對手4+1嘅一個威脅，咁啊黃子恒即係呢個 Neo 咧，就想將呢個 Your Adam 呢一個程式咧，就變成一個係叫做咩？即係反正係好高嘅一個自由度嘅嚇，即係露下肉啊咁樣嗰啲咧，做出更加多嘅出格行為嘅版本啊。咁啊佢哋兩個有分歧啦，咁跟住但係無奈佢哋就係話要將呢個升級，但係升級時就有咗 bug。結果豬仔 Adam 咧就喺嗰堆數字嗰個虛擬空間入邊就出咗嚟，就實體化。哇！神奇！實體化之後咧，佢就同晴晴就遇翻啦。咁跟住就同晴晴一齊生活啦。晴晴收埋咗佢喺屋企金屋藏珠，收埋咗佢。然後咧佢哋發現呢個 Your Adam唔見咗之後咧，有3個好忠實嘅用戶喎，分別就係楊卓娜啦、鄧依婷啦，同埋呢個吳文義嘅3個人好痴迷佢嘅。咁佢哋就本住呢一個服務客戶嘅原則咧，就對佢哋3個咧就逐一跟進。咁跟住就通過好多嘢就化解咗佢哋嘅心結嚇，咁啊促成咗佢哋解開咗自己嘅心結之後咧，就
似翻個正常人，揾到自己嘅一個人生方向啦。前面一部分咧，大概係1到6集左右咧，係咪好治愈咧嚇？咁一個實體化咗嘅程式，跟住佢係可以通過呢個網絡咧施展佢啲類似黑客咁樣嘅技術咧嚇，佢可以喺呢個0同1嘅世界入邊橫行啊，跟住用佢嘅真心就幫助佢哋去解開心結，咁係咪好吸引呢？其實幾治愈㗎，雖然嗰幾個故事都講得有啲理所當然啊，即係譬如話黃之鴻同埋楊卓娜佢哋呢一 pair 咧，好美好嚇，好美好。雖然係有心結，但係都最終都係大家和解。但係呢個必要嘅條件就係佢哋都係一個好人，都係一個只不過係一個孤獨嘅、失落嘅、唔受重視嘅人啊，包括吳文義啊。包括鄧依婷啊，呢啲都係，縱使佢哋有好多啲唔好嘅行為咁，但係佢哋本質上都係一個好人啊。前3個 case 係咁樣嘅，後面嗰幾個 case 咧就完全反轉過嚟咯，變咗係要解開阿家嫂啊、黃敏奕、阿晴晴過往嘅心結，因為咧佢遇人不淑啊。之前嗰幾個男朋友咧全部係 PK 嚟嘅，譬如話周志康啦。譬如話林景晴啦，再加埋袁文傑啊、喬生啦，呢啲全部都係 PK 嚟嘅。咁唔知點解佢遇嚟遇去咧都係呢啲衰人。咁啊通過 Adam 嘅一個超能力啦，又幫佢教訓咗呢班人話。第二階段呢個劇情咧其實係幾爽嘅嗱，因為周志康又俾人KO 咗啦嚇，林景晴咧又俾人揭發咗啦。咁跟住袁文傑咧暫時都仲係冇事，但係好難講佢同阿炮嫂咧。就快都唔掂啦！第二階段大概係算係呢個7到12集啦，咁上下就係對阿晴晴嘅一個救贖，同時鋪墊翻佢同 Adam 嘅一個真正相戀嘅開始啦嚇。雖然係金屋藏珠，但係佢哋兩個確立關係咧，就喺應該11集咯，我冇記錯嘅話。剩翻嗰幾集估都估到啦，肯定係男二黃之恆呢個 Leo 咧發現咗。背住我仲有一個咁樣嘅 Adam 喎，原來咧我先係第三者喎，咁啊黃子恆會發覺，阿 Leo 會發覺，因為黃子恆係作為而家晴晴嘅男朋友同埋一個生意上嘅伙伴啦、創業伙伴啦，就因為呢個 Adam 嘅出現咧，佢哋就分裂啦。本身其實都唔算係好有愛嘅一 pair，黃敏奕對於佢，晴晴對於佢嘅愛咧，其實更加多係一個是但將就，又或者根本就冇當佢係一個愛人，只不過係一個生意上嘅 partner， 順便係同佢一齊。呢一點咧喺阿家嫂同埋黃之恆之間係咁樣。咁但係鄧智堅飾演呢個大明同埋阿譚嘉儀呢個小雨，佢哋之間咧都係咁樣。阿鄧智堅繼續飾演啲老老實實嘅樹頭樹腦嘅係好專一嘅人。但係譚嘉儀就，譚嘉儀犀利喎嚇！雖然當時未嚟巢，而家嚟咗巢咧。當時佢染黑晒啲頭髮嚟做呢個小雨喎。佢兩個係一 pair，但係喺個設定上面咧，譚嘉儀呢個小雨其實係將就嘅，即係見到哎呀，我條件又冇阿家嫂咁好，又冇佢咁靚，又冇佢咁叻，又冇佢咁多人追。誒，有一個薯仔肯追我喎，哎呀，算啦，就要佢啦。咁就拍拖結咗婚，但係佢心始終係心係呢個 Leo 嘅，阿黃之恆嘅。咁啊，永遠將自己擺喺呢個下位嘅角色，咁啊，佢一路都得唔到佢嘅愛。啊，最新嗰集咧，好似有 kiss 啦，到咗最後嗰幾集咧，居然變咗一個復仇同埋咁錯綜複雜嘅關係。其實係好睇嘅喎，我覺得。你話作為小品嚟講，絕對係好睇喎。你唔記得之前阿陳慧珊同阿黃智賢嗰個咩boss 乜鬼嘢啊？哇！嗰部戲先係肉酸啊！即係以15集嘅嚟講，又或者其他嗰啲賀歲啊，即係過年限定啊，嗰啲10集15集嚟講咧，虛擬情人係做到咗一個短小精悍嘅咯。佢冇乜廢話喎，而且好緊湊嗱，幫完3個女仔，解決3個渣男，跟住就終極嘅大兜亂對決，各自最後尾唔知會點啦嚇。最後尾肯定係豬仔打黃之恆嘅啦。我都幾期待睇佢嘅結局會點寫嘅。究竟係將阿豬仔好似當年都市的童話阿朱茵咁樣，我記得係消失咗嘅朱茵，好似係。因為當年我最深印象就係都市的童話，就係阿黃一山啊，阿細龜嗰個乜嘢 IQ 博士啊，如果冇記錯個名 IQ 博士咧，係最後尾係俾阿關寶維殺咗噶嘛。反正係死咗啊嘛，好慘。我覺得最後
我覺得好遺憾嘅。雖然我好中意睇《都市的童話》，但係個結局係好唔美好嘅。今次虛擬情人，我估個結局都應該唔會算係太美好嘅啦。可能好似智能愛人咁樣，阿 Lee 咧就已經係冇晒記憶啦，俾阿關楚耀重啟咗，咁好慘噶啦。結局就快咗睇啦。咁豬仔咧都係為咗宣傳自己部劇集不遺餘力喎，已經係拍咗好多個關於 Adam 嘅一個短片啦。我哋都見到啦嚇，分別係做翻自己以前和平啦，揾埋阿吳若希去重現呢一個奔跑吧勇敢的女人們嗰一幕啦嚇，又揾埋張振朗啦。最好笑係邊個咧？我覺得最好笑係同除咗周家樂嗰個咩要操我啦嗰個之外咧，最好笑我覺得係因為啱啱睇完奪命提示啊，佢同阿東敏嗰個最好笑啦。阿 Judy 你好，我係你嘅 Adam。佢話你好 Adam， 我係你嘅 Judy。嗰個最好笑。講翻最後阿豬仔，雖然今次佢嘅呢一部劇做男一收視麻麻地咁，但係我覺得佢係可以有能力去再孭一部劇㗎。不過就要睇下個角色點樣定製啦，即係唔可以俾一啲類似呢一種咁木獨嘅男神角色啦。唔可以俾呢一種佢。Adam 喺塑造形象方面咧，甚至仲不如和平咁討好啊！即係奔跑吧勇敢的女人們嘅男二號和平。嗰個和平呢一種將個愛藏喺心底，而且默默咁樣努力落力去幫吳若希，甚至幫埋蕭正楠，係嗰種完完全全唔求回報嘅愛啊！奔跑吧入邊嘅和平咧，比起呢個虛擬情人嘅 Adam 咧，更加毫無保留咁樣去付出，同埋更加有血有肉，顯得真實啦。今次呢個虛擬情人係有少少純愛嘅 feel 嚟嘅，定位咧尷尬咗少少，因為咧年輕人咧應該係幾想睇純愛嘅，就好似當年我睇《都市的童話》一樣。但係我感覺，如果係年輕人咧，佢唔一定可以共情到女主角家嫂，唔一定可以。咁至於年紀大翻少少嘅睇劇情咧，咁虛擬情人呢一招即係 Adam 無所不能啊，又或者佢哋啲感情嘅瓜葛啊，即係咁容易就諒解，咁容易就和好啊，呢啲又未必可以令一班食鹽多過你食米嘅老人家信服啊。有一個定位上面嘅尷尬啦。假如揾一啲更後生，真係做年青偶像嘅人去做呢一部劇，純粹當佢一部純愛劇，就唔好咁複雜啦，咁可能會好啲。咁但係 TVB 又好少話會俾一啲機會一個好後生㗎，因為豬仔都已經捱咗10幾年啦嚇。點解阿 Sir 係阿 Sir 嗰時佢已經唔後生啦？捱咗10幾年，而家做呢一啲年輕人嘅劇咧，佢仲係好 fit 嘅，佢嘅顏值同埋個 body 都係好 fit 嘅。但係畢竟觀眾都已經係有咗嗰個印象，會更加我會更加希望佢哋好似變翻以前咁樣揾一啲後生嘅偶像歌手嚟演呢一種角色啦。如果以後仲要出呢一種劇嘅話，俾啲後生嘅偶像去做翻呢啲後生偶像嘅事啦。豬仔做和平嗰時係佢最吸引、最 charm 嘅一個角色，真係好吸引嘅。小品劇啊，可能收視未必好，但係佢哋會俾到好多機會一啲配角嘅發揮。我哋睇到好多人咧都有好出色嘅演出啦。林景晴呢個斯文敗類嘅大學教授啦，好正啦，又要引經據典啊，吟下啲詩詞歌賦咁樣，好搞笑啊。周志康咧直情就係將個衰字作咗喺額頭上面。咁袁文傑同埋炮嫂呢一 pair 咧，又係衰賤格，我真係個角色衰賤格到你好憎佢。每人都有佢嘅發揮啊！鄧依婷更加啦，話 show 到自己，哇好 fit 嘅 body， 仲有楊卓娜又有呢個 pole dance 啦，仲有呢個吳文義啦，第一次俾觀眾見到佢，仲有陳豪啊，一度咧啲人都以為陳豪嘅客串咧係為咗鋪墊呢個執法者們，話咁梗係唔係啦，執法者們都有排都未喺度播嚇，冇理由為咗你 Youku 自己先播嘅劇，我要推個陳豪出嚟嘅嚇，可能咁啱得咁巧，行開行埋咗，哎呀，不如你嚟做埋啦，你嚟客串一下啦，因為成部劇都要喺前半段增加少少嗰啲話題性噶嘛，咁我諗陳豪都唔介意嘅，因為又話佢要賺錢，又話佢咖啡店生意唔好咁樣，俾到好多配角發揮嘅機會啦，同埋俾到譚嘉儀其實都係一個發揮嘅機會嘅。好多人唔認得譚嘉儀，因為佢染咗頭髮啊嘛。咁但係佢之前無論佢喺殺手
定係降魔的嘅表現咧，我覺得都係好唔錯啊！殺手嗰個角色就係好囉嗦，成個婆仔咁樣，咦吟吟啊煩到你死噶嘛！咁啊降魔的阿莉莉咧，原本以為係好生硬嘅，咁但係又覺得咦呢個角色係得喎。我見到好多觀眾咧都話譚嘉儀咧講對白嘅問題，哇！咁我而家仔細再聽咗下咧，佢應該係講對白係比較一板一眼，即係一句一句咁講，一個字一個字咁樣，佢嘅連貫性係比較差啲嘅。因為以前佢係冇呢個問題嘅，唔知係咪因為佢要根據呢個角色係要演一個蠢蠢地，每樣嘢都要小心翼翼諗過度過先講嘅，所以佢習慣咗冇自信，所以就一句一個字咁掟出嚟。會唔會係咁呢？譚嘉儀我對譚嘉儀嘅幾部戲佢嘅演出我都覺得幾 OK 嘅喎。咁呢部劇少少嘅差評啦，我見到觀眾，但係唔緊要啦。總體嚟講呢，都係好到位嘅。譚嘉儀係有呢一個潛力去做演員嘅，咁當然佢唱歌更好啦。好啦，就係大結局啦。睇完之後呢，就會有一個重磅嘅刑偵12定係12，唔知啊。我係問咗阿街道，我話究竟係12定12啊？街道唔理我嘅。咁唔知你又有冇睇虛擬情人呢？你對呢部劇最深嘅印象係咩呢？或者係邊個演員令到你有一個最大嘅驚喜呢？歡迎喺我下邊留言同我一齊討論啦。係咁先，拜拜。